夜上海嗰位請上嚟。哦，Milky 嘅。你睇佢大專條都彈到我對眼啊！呢衫。今晚香港回歸10週年嘅卡拉 OK 説埠選拔賽其中嘅最佳颱風獎，睇清楚先，冇宣佈咗。我試過錯咗，好尷尬。個靚仔，係13號蘇成文 Josephine So， 下一站天后。嘉賓係仲未講啊？台度嘅，咁你話幾多颱風啊？係咪？專登為佢而設嘅呢個颱風。下一位咧就係阿鄭生，阿鄭建文先生。今個 party 上咧有2個人對我係好大嘅支持嘅，就係阿鄭生，仲有另外一個，我陣間先講，唔該。我請鄭建文先生俾啲掌聲，我哋嘅今晚嘅總評判，點解揾佢頒呢個咧？颱風獎，係咪潛質？如果阿鄭生覺得你有潛質咧，咁你就有希望啦。潛質啦，應該幾好啊佢。係，今晚潛質，哇！幾多號嗌下先咧？6號。係，有請11號張嘉倫飛男飛女。前所未有。嗱，通常大家以為金桑咧就係女性係咪？但係咧，我哋咧今次咧就俾啲少年紀啊6號。呢個好特別，事實上都係眾望所歸啊，有得留低。呢一個金桑獎嘅得主就係6號12號不裝飾你的夢。唔使我講係邊個啦，係嘛？佢自動會跳出嚟㗎啦。邊個係
之好嘅，喺我哋輪頭好支持我哋江吉打嘅，同埋支持 Sheffield 嘅，多謝你啊！咁我哋而家宣佈啦，頭先你哋有啲人講晒 number 㗎啦，都中咗啲㗎啦。嗰個第4名係4號葉勝洲大啲愛情陷阱。自己睇下個場開幾多錢啊嚇？幾多錢啊？你自己睇下。係啊。呢個就係即係呢個名利雙收就咁解啦。係啦，呢叫名利雙收。又有名次又有呢個利是啊，名利雙收。第3名幾多號啊？你嗌下自己勇敢先得㗎，冇啲刺激。第9號。大聲啲。8號。8號。8號。你小心啲啊！唔好講錯啊！今晚嘅雪浮選拔賽卡拉 OK 嘅季軍係8號。真係第2名係今晚嘅選拔賽，第2名係10號，劉建歡頭髮亂了。我要宣佈佢 title 喎，佢叫我特別宣佈佢喎。我唔係講緊你啊！你做咩要同我唱住嚟講啫？唔係因為佢宣佈佢嘅 title 特別啲啊，我要賣下關子。你講先，你講先。OK 先，佢就係我個表哥啊，鍾世年啦嚇。未出嚟前，我要講一講先，因為咧佢係多重身份嘅，多重國籍。佢係紐卡素華聯會主席、東北華僑聯誼會副會長、英國華幫會嘅名譽主席，有請佢出嚟。眾人表哥。眾人表哥。呢個好嘢。甩短咁多。OK， 而家宣佈，今晚呢個香港回歸10週年暨呢一個雪浮卡拉 OK 選拔賽及慈善晚會嘅冠軍終於誕生啦！冠軍係14號。Thank you.